我諗大家都唔知，喺第二次世界大戰嘅時候，其實呢度係一個亂葬崗嚟。日軍曾經喺呢度槍殺過幾百人。我以前都間中嚟呢度坐下嘅。有一晚，我見到一個成面血嘅人坐我隔離，佢樣好恐怖，應該係子彈喺佢後腦嗰度射入去，然後喺前面嗰度出翻嚟，所以個面度有一個大窿，啲牙反晒出嚟。你驚啊？大家應該知道，我哋個腦除咗能夠思考同埋分析之外咧，仲有一個非常大嘅功能，就係接收資訊。由出世開始，我哋個腦就從各種唔同嘅途徑吸納信息，唔單止累積咗知識同埋經驗，仲吸收咗好多鬼怪。呢鬼怪其實係透過我哋啲屋企人啦、朋友啦、宗教啦、電影啦或者電台啲鬼故，透過各種唔同嘅途徑滲透入我哋個腦裏邊，令到大部分嘅人都相信係有鬼。資料經過分析，再喺腦裏邊化為影像。就正如我頭先所講嗰隻俾日軍槍斃嘅鬼，我所描述嘅細節，個面度有個大窿，啲牙反晒出嚟。你哋嘅腦會即刻將以往積存嘅資料化為影像。我而家同大家做一個實驗，證明所有嘅人嘅腦裏邊都有好多啲鬼怪。你哋嘅腦度應該有黑白無常，係咪咁噶？記得啦，係嘛？仲應該有僵屍。對不起 ，Dr. Low。黑白無常跟僵屍我都不認識，那是不是代表鬼對我沒有影響？不是。雖然沒有中國人的鬼怪影像，可是其他別的影像還是會有的。比方說《The Legend of Sleepy Hollow》and Dracula， 對不對？我哋中國人好奇怪嘅，啲父母咧就好中意借咗啲鬼怪嚟教仔嘅。你曳啊，勾鬼會嚟捉你噶啦！細細個聽埋晒啲咁嘅嘢，你哋又點會唔信有鬼咧？但係你再諗翻去過去嗰幾十年，就30年，你哋有冇喺啲新聞啊或者啲報紙度啊睇到有鬼去碾死人？冇，因為全部都係一啲資訊，一啲我哋嘅垃圾嘅資訊喺個腦裏邊作怪。所以我好希望以後你哋唔好再講個鬼字。羅醫生，你真係唔信有鬼？我講有鬼，你就會諗起；你信有鬼，鬼就會存在。你好似仲未答我問題噃。我唔信。